咁今日又係我 Coach John 啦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關於呢個我哋初學者打個波咧，嗰隻手腕係應該係點樣打個波嘅咧？咁樣咧，佢哋咧隻手咧都會比較直嘅，係啦，直嘅意思咧就係完全個手腕咧個 angle 咧係直嘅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應該點樣嘅咧？我哋正常咧打波咧係應該咧有少少拗後嘅，嗱咁樣叫直啦，咁樣叫拗後，係啦。咁咧個 face 咧會對翻去，即係對翻去對面牆嘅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你咁樣直不甩咁打咧，咁我哋揮板嗰陣時候咧，嗱，譬如我哋咁樣揮板啦，我哋直嘅，我哋唔係拗後嘅，直嘅，我哋咧個擊球點咧係會好側嘅喎，係啦。我咁樣睇係啦，會咁樣打啦，係咁樣打啦，或者呢邊睇啦，係會咁樣打嘅，係啦。我哋會好側邊嘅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哋一前咧，譬如我哋教練成日咧會叫啲學生遲啲打咧，咁咧嗰個板面咧就會向咗，係啦，就會向咗斜嘅，就唔會係直嘅啦。咁樣直咧，我哋打過去喺個擊球點喺呢度，咁樣收咧，先至咧個波咧會直飛或者打個直線，係啦，打個直線過對面，係啦，就會好側邊先可以打到嘅。如果叫佢前啲打咧，嗰塊板咧係會斜咗嘅。嗱，我向翻呢邊，係啦。前啲打咧會向咗呢邊嘅，咁咧就會飛向嗰邊啦，會打斜線啦。咁咧我哋咧點樣咧？有咩方法咧可以校正咧？咁我又俾少少 exercise 大家嘅。咁第一咧就一定要避免一樣嘢啦。我哋初學者咧就要避免咧用手腕嘅力去打。嗱，咁樣叫手腕嘅力。嗱，咁樣打係啦，咁樣打嘅。我哋咧有時咧唔知道咧，我哋咧會用咗好多咧譬如一啲係啦，我哋可能會點樣？我哋會用一啲其他嘅球類嘅姿勢去打網球啦，或者我哋冇跟教練嘅，我哋就咁落場係啦打咧，都會咧用咗手腕打嘅喎，係啦，手腕係打到嘅，係啦，好容易落網啦，係啦，好容易落網嘅。咁咧手腕咧，咁一諗到唔好處啦。嗱，我哋網球板係比較用力噶嘛，係比較重。我哋如果淨係靠手腕咧，我哋好容易受傷。我哋好快咧個手腕就會打柴噶啦。好，咁我哋第一咧就係唔好用手腕力啦。好，第二啦就係咧，我哋咧可以咧 ready 嘅時候，嗱 ready 嘅時候，嗱我企呢邊啦 ，ready 嘅時候，嗱 ready 係啦，我哋向當我哋對住呢邊打啦。ready 嘅時候係啦。我哋咁樣放塊板去身體後邊，咁樣打出去嘛，係啦。咁我哋手腕咧，嗱睇下咯喎，係啦。如果我哋直嘅咧，係會咁樣嘅，係會向下嘅，成隻手臂連塊板係直。我哋咧要試下咧，戚起塊板，係啦，戚起塊板，係啦。我哋咧 ready 嘅時候已經係咧有一個 wrist angle 噶啦，有一個 angle， 又唔係好 L 嘅，我哋少少係啦，有一個角度，唔會係完全直嘅。係啦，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哋轉出去嘅時候咧，係啦，你睇到呢個 angle 係啦，就會咧好自然咧，就會亦都係保持住一個係啦，有個 angle 啦，有少少拗後啦。嗱，咁樣係直嘅，咁樣係直不甩，咁樣咧已經係有少少拗後啦。好，我哋再嚟一次，即係我哋預備嘅時候，我哋預備拉板啊，我哋唔係向下拉啦，我哋咧呢個有少少咧向上咁樣放塊板落去後邊，嗱後邊就得噶啦，唔好 over rotate 啦，係啦。放喺後邊，我哋咧已經咧係有一個戚起嘅呢個動作，就唔係話我哋唔知個係點，我哋唔知咁樣拉後咗，但係咧我哋打嗰陣時咧就要 keep 住 L， 咁其實係有啲難嘅。我哋咧可以咧去翻個起點，我哋起點嗰陣時咧已經係有個 angle 㗎啦，我哋再轉出去咧一路 keep 住啊呢度打啦，係啦呢個位打啦，呢個位打，咁咧就容易啲咧可以保持到嗰個一個 L shape 啦，咁點解要 L shape 咧？其實都好簡單嘅啦。我哋如果直不甩嘅，我哋咧可能係都會打到 OK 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太後啦個擊球點，咁我哋好容易咧俾啲，如果我哋叻嘅時候咧打啲快波咧，我哋好容易俾個波撞開咗嘅，係啦。呢個位咧係唔夠 support 嘅。但係如果你喺前啲打兼，我哋咧係有個 L 咧，我哋個 support 咧係會好啲嘅。呢度咧係會硬淨啲嘅呢個手腕嘅個位。咁我哋咧可以擋，我哋可以頂到啲快波，係啦，容易啲頂翻出去嘅。我哋咧如果喺呢度咧係冇 support 㗎，冇支點㗎，吊揈㗎，係啦，即係好容易個波一飛埋嚟咧，我哋就 bang 咁樣俾個波撞開咗，咁咧就接唔到嘅。好，咁咧跟住咧我哋行到去網前啦，我哋喺個網前，我哋唔需要用波嘅，我哋咧就咧離開個網少少，我哋咧就做呢個係啦，打落個網度係啦，咁呢隻手咧就好自然咧係一個。有個 wrist angle 㗎啦，我哋唔係咁樣好埋身咁樣好直咁樣就冇可能啦。我哋企後一步係半步，
咁我哋咧習慣咧擊球點喺身體前邊，嗱呢個網嘅頂咧就係個擊球點啦，係啦。我哋習慣咁樣擊球，嗱跟住可以做埋下一步嘅就係收，係啦，收擺上膊頭，係啦。我哋可以揾個網去練習下嘅，係啦，練下呢個 wrist angle， 係啦。嗱唔係直不甩啦，嗱直不甩就咁樣嘅。我哋咧塊板咧冇黐住個網嘅，係啦。我哋可以咧成塊板打橫咁黐住個網，咁再收，係啦。咁咧就可以咧做到嗰個 L shape 㗎啦，係啦。我哋再遠多少少，係啦，可以打埋個波一次過做埋嘅。我哋試下揾個波打下，拋個波俾自己，係啦，係啦，就可以咧做到呢個 wrist angle 㗎啦。嗱，最後咧都仲有一個咧好幫到大家練嗰個 wrist angle 嘅，就係咧原地咁樣拍波，係啦，我行遠少少啦，咁睇埋個波啦，係啦，原地咁拍波。嗱，其實咧我哋咧嗰隻手咧都係咧會有少少 angle 嘅，唔係直不甩嘅，係啊。咁同埋咧可以幫助到咧，其實我哋咧初學打網球咧，呢隻手腕咧嗰個即係個力量咧係比較弱啲嘅。咁呢個咧拍波咧垂直拍波咧係會幫到我哋咧練到嗰個 wrist 嘅強度啦。我哋會慢慢會練到佢比較硬淨啲啦、firm 啲啦，同埋強啲嘅，係啦。就係咁樣原地拍啦，我哋拍10下。嗱，我哋好輕鬆得㗎啦，係啦，輕鬆。係啦，呢個咧亦都係可以喺球場，甚至乎係屋企都可以練啦。咁希望你屋企樓下唔會投訴你啦嚇。係啦，係啦，呢個係啦，亦都咧係會有一個 angle，唔會係直晒嘅。我哋咧可以練到呢個手腕嘅力嘅。好，唔該晒。